個又要捉 PK， 一個又捉 H。重點係咁咪兩個一齊爆炸。唔係我想捉嘅喎，兩個一齊爆炸。係佢不嬲都係一坐落嚟嗰時，佢咁樣針住我喎。佢自己 mistake， 跟住賴到我度。收皮啦！佢自己 mistake 賴到我度啊！你而家係你想同我攬炒喎？你仲要特登登我 extra turn 喎？係嘛？唔係打大賽依家，我唔係同你揸快眼唔得。如果佢要揸正嚟做，我都要揸正嚟做。佢揸正嚟做，咁即係而家大家一齊玩嘢啦。你啱啱話邊個玩嘢邊個 game 咯啫嘛。咁我呢一刻見到其實你 H R 係我嘅拎出嚟，咁如果冇的話，咁咪冇 H R。咁你話揸正嚟做啊嘛？咁而家佢有玩嘢啊嘛？你而家知道佢玩嘢㗎。咁你係冇 H R，其實我通用。我啱已經喺你啱啱處理個問題，已經同你講埋㗎啦。係啊。佢個 H R 係冇嘅，咁點會可以用咧？係咪先？咁你講緊你兩位唔想煩嘅識有識嘅，咁我咪通用下咯。如果係的話，你唔係佢要咁樣，我唔會同佢通用。我冇就係咁，而家佢捉正咗，你啱啱就講問咗邊個玩嘢邊個 game 咯，咁而家咪一齊 game 咯先。而家佢都玩嘢啊，佢而家真係佢玩嘢啊。我指出嚟，我陣間同佢講翻，係啦。你幾多時間我哋啊？係你冇得 extra day 喎，點解要關我要我見到我想答佢知？即係點講都講唔通喎。我想咁，我真係要收台啦。咁講都講唔通㗎。喂，佢再繼續吹，而家就一齊打，冇嘥時間。喂，唔得喎，佢 extra day 你啱啱講咗佢冇得用喎，冇得用咪收翻嚟佢。佢喺玩嘢咯，即係大家 game 咯啦。而家係佢玩嘢啊嘛。都唔係一問題咯，我覺得。又唔係呢個問題。你啱啱講咩？你話邊個玩嘢，邊個 game 咯嘛？而家大家一齊玩，大家一齊。咁你開心捉先，你開心捉，你已經冇 extra deck 喎。咁而家咁咪一齊 game 咯，佢都玩嘢。啱試下啦，嗰日已經輸咗。因為我嗰陣時之後，你而家判佢啱啱擺喺度。判決係咁判啦。佢已經係。其實啱啱已經輸咗嘅，冇判嘅繼續做咯。你而家掉咗啦。我唔係講呢一刻咯，你啱啱試下啦，嗰日已經輸咗。點解我嗰下輸啊？你故意咁喺度拗嚟揼時間，想拖輸贏。我幾時有故意拗啊？你仲要等幾個鐘係咁走啊？佢特登揼我 extra turn 啊！仲要特登講話。咩特登揼你？就係你啱啱俾我一個感覺就係你夠故意揼我 extra turn。我想知而家幾點有咩問題啊？幾點我咪同你講6點咯。你係想知道有幾耐時間？係鬼啊！6點，啱啱6點10分啊！6點坤我。我叫佢拎咗 H，因為啱啱整理長城墓地 P 區嘅時候咧，我叫佢拎咗 H R。其實我覺得咧個 H R 咧唔係咁重要，可以通。好重要。依家規則捉實嗰陣時就好重要啦。係佢要同我捉規則嘅。佢捉我好實嘅時候，其實 H R 都係冇咗。喺我整理去 P 區 H R 嘅時候啊，我叫你。我都唔想咁樣玩嘅喎，大佬，我打上街賽啫喎。我同邊個打？我同邊個打街賽都會玩到咁樣㗎？我同邊個打街賽會啊？我同你玩先會咁樣嘅啫嘛。係，你真係確定？係啊，確定啊！你真係確定。我啱啱係講你兩個拗緊 P 區位嘅時候咧，我係叫你 dead 無地。